唔知你有冇試過，當一樣嘢準備要失去嘅時候，我哋先會突然間留意到佢，先識得去珍惜。點解會珍惜？其實只係因為你清楚知道自己即將要失去佢，而且今次可能係永遠唔會再見。當你知道一樣嘢注定會消失，你自然會想好好咁樣去把握。而今次嘅消失，我知道佢永遠都唔會返去之前咁樣。哇！突然間超大雨咯，呢個就係已經封咗嘅裕民坊，係冇晒紅綠燈㗎。裕民坊仲未封嘅最後一日，超級多人喺度影相咯。提到裕民坊，你係咪諗起呢度？但係有返一啲年紀嘅居民就會諗起。裕民坊清拆嘅第一日，周圍都圍封住，啲紅綠燈都封晒。呢條路係我平時喺裕民坊行去觀塘地鐵站返工嘅嗰條馬路。望到裕民坊要拆，其實都有少少想喊嘅感覺咯。我好希望可以記錄低依家嘅裕民坊。真係有啲唔係好捨得啊，因為都係由細到大住嘅地方。呢幾年我哋身邊好多嘢都不斷咁變緊，啲嘢一路咁變，你就一路咁慣。就好似呢個麥當勞咁，之前喺觀塘等人一定會喺度涼住冷氣，坐喺度等，大家對呢條人龍一定好熟悉，好懷念。每次都唔知道邊條隊打邊條隊，每次排隊都係一場賭博。而家搬咗去裕民坊嘅商場地下，係就係變得清晰咗，唔使再日曬雨淋，但係感覺就唔同咗。仲有好多嘅地方，相信大家都好懷念。不過世界係會改變，我哋唯有習慣將呢段回憶放喺我哋腦入面。